歡迎各位嚟到教育學院。咁今日我哋好高興，因為早前我哋頒授榮譽博士學位俾汪主席，或者我哋親切啲嘅 Lisa 姐。Lisa 姐，你嘅成長經歷點樣影響你嘅處世嘅信念呢？呢個可能對我哋嘅年青人有一啲嘅啟發喎。遵從我哋嘅老師啊，我哋嘅課本啊，吸取知識啦。咁但係呢一個功夫係好重要啊！對於你往後嘅50年、60年，就你即係會差唔多係影響咗你以後嘅發展喎。因為你係吸收期啊嘛，你要奠定你個打定個底啊嘛。有個優點亦都係可能俾自己好多壓力，就係我嘅責任感。即係我覺得人哋信任你，俾個工作你，你一定係要做好咯。好多人以為你咧會揾好多着數，但我照我所知咧，你又唔見到好多錢，因為你做最紅嘅時候去唔到台灣，你又唔會去大陸登台。你對於呢啲失咗嘅賺錢機會，你係點睇㗎？以前台灣咧就係香港演藝咧最大嘅市場啦，你一定要入佢嗰個叫自由工會嘅。咁佢哋就話你喺大陸出嚟嘅。咁你要入自由工會咧，一定要寫悔改書。咁我覺得呢個係我個命咯。咁我喺大陸出嚟，我冇辦法。咁你叫我認錯，要咩錯啫？娛樂圈係一個大染缸，好多人講。點解你出於污泥而不染？請你講講你嘅心聲。我個人係比較單純嘅，即係我唔係太理其他嘅是非，同埋我正正常常我有屋企，咁我返工放工，我有咁多公務，同埋我諗你平時嘅為人啊，你嘅態度啊，我諗都要會影響你嘅朋友嘅。咁我諗揀擇朋友啊，同埋你屋企嘅支持啦，我諗屋企真係最好嘅呢個避難所。